依家6點半，商場就已經係閂晒閘啦。咁你要食咗先啦 ，sorry 啊，對唔住。你俾個蝦殼我做咩啊？芝士焗蘿蔔雞。我哋今次嚟係住李白酒店，我哋上 YouTube 睇呢係冇人介紹呢一間李白酒店，所以我哋今次試下，因為睇圖係真係幾靚嘅。適逢新年，有瓜子，有開心果。大堂仲提供咗免費嘅咖啡、奶茶同埋收費嘅飲品。哇！佢自動開窗簾嘅，入嚟一插卡咋。呢一樣有個梳化仔啦，有張台啦。因為呢個酒店咧其實得2層嘅啫，所以其實係冇乜景可言嘅。張床就真係特別大，真係大嘅，可以打關鬥嘅。個廁所咧就喺門後邊。廁所仲要係類似有啲智能 feel 啦，佢因為佢個廁所板咧係會熱嘅。洗手間係屬於乾濕分離嘅，雖然睇落去光線唔係好充足，但係其實沖涼嘅時候閂埋對浴門咧，又唔會覺得好暗喎。有少少咯，我花灑頭嗰個位。跟住咧係有沖涼液嘅。垃圾桶。免費影音咯，免費影音。有齊浴帽啦、牙膏啦，有梳，有牙刷嘅都。跟住2個杯唔同色，都有4支呢度。跟住就排綠茶紅茶啦，你以為下邊有雪櫃啦，點知其實呢度唔得嘅，冇雪櫃，呢個冇雪櫃，冇細嘅雪櫃仔。因為呢間酒店係得2層啫，呢個係1樓嗰層，因為我哋要分開，下邊就樓梯。呢個好似一出嚟就會大啲咯，呢度呢個位。前海後海兩邊都有商場。我哋今次唔係掃 QR code 落單嘅，係要出嚟叫餸嘅，全部出嚟叫，嗌完之後就會有人送餐啦，跟住有勁多海鮮。啊，豬腳添喎，但係佢滷水唔係豬腳添，但係滷水都好食㗎。哇，滷水豆腐添喎有。係啊，到姐。功夫湯啊，菌哥湯啊，係嘛？咁西湖嘅？功夫哇，呢個好正喎。太好啦，終於唔使我剝蝦俾人食。佢成日乜波㗎？嗱，你烏冬開隻手，隻手指尾可唔可以收埋？咁你要食咗先啦，sorry 啊，對唔住。你俾個蝦殼我做咩啊？點豉油俾我食？哦，好 sweet 啊！好啦，我哋依家要去覓食啦。正喎，呢度可以行全日㗎喎。哎呀，唔知幾時開咧，想睇啊！以為可以食個海底撈，點知上到去咧超級多人啦，仲係已經8點已經收檔啦。我哋等咗成半個鐘至1個鐘左右啦。OK， 依家我哋完啦，接翻去酒店嗌外賣咧。因為今日年29，基本上好多都係閂晒。依家6點半，商場就已經係閂晒閘啦。又要湯咩？我唔要。有啊。佢問佢點啊？呢一樣啦。哇！又係烏雞湯正。嗰度有小籠包，呢啲你拎上去。係啊係啊。我哋係咩啊？哦，韭菜盒子啊。佢話1口爆汁，個皮好似好厚啊，睇落。冇汁㗎，婆。有汁。幾多汁？係好似麻麻地啲皮厚啲。係咯，啲皮好厚件。辣嘅我哋嘅。呢個我冇牛丸㗎喎。細啲嘅牛丸，細啲牛丸嘅。呢度啲雲吞係可以分湯。又食宵夜啦！